梗係你平時管教太放縱，所以咧導致呢個小朋友咧成日搗蛋，坐唔定。早排有個年輕嘅媽媽帶埋佢10歲嘅小朋友嚟見我，咁我見佢神色哀傷，原因咧就係小朋友係被診斷有 ADHD，令事情更加複雜就係佢嘅長輩指責佢話，梗係你平時管教太放縱，唔夠嚴格，所以咧導致呢個小朋友咧成日搗蛋，坐唔定，同埋讀書唔專心，所以成績唔好。咁呢個媽媽聽到好難過，好似世界末日咁。咁佢就問我，其實係咪真係關佢事呢？咁我安慰同佢講，其實管教唔係有直接觸發個 ADHD 嘅症狀，ADHD 係遺傳問題，就係我哋嘅腦前額同埋我哋嘅多巴胺嘅分泌失調所引起。小朋友咧周圍喐咧，其實佢係尋求多啲外在嘅刺激，令到佢可以安定落嚟，所以咧佢就成日喐，又唔專心啊。其實佢係一個自我療愈嘅機制，所以同管教咧唔係一個直接嘅關係。但係反過嚟講咧，當小朋友經常係被指責家長唔明白佢嘅處境，就話佢係好懶啊，唔讀書啊，搞震啊，反而導致佢同家人嘅關係同埋成長上邊心理健康係有一定程度嘅影響。其實咧，我哋可以係更加了解小朋友個 ADHD 嘅成因，點樣對症下藥，呢個係最有效嘅方法。我係 Anders，我係 ARE 心理治療師，療愈係由明白開始。我哋歡迎你嚟，係向我哋有更多嘅資訊。